生日願望呢家嘢真係好靚，我許個願想腳踏實地，點知佢真係即刻俾個機會我同地面嚟個親密接觸，真係多謝晒。你一齊回帶去翻24小時之前，究竟可以有幾多件蠢事發生喺同一個生日啊？俾大家笑下。大家好，我係 Mia， 今日呢4點鐘就起咗身。我呢個傻仔咁早起身去邊呢？而家係凌晨嘅5點鐘啦。而家諗住咧去木津市場嗰度食魚生當飯。條街仲係天黑黑，而家係朝頭早5點05分咋，要搭去惠美須丁。好想知咧，我哋去到咧有冇人已經排緊隊？而家係5點半。我哋到木津市場有冇人排隊咧？究竟4點鐘起身過到嚟都要排咁多人。一嚟到店員就俾個餐牌我哋消磨下時間，之後咧好快過嚟落單，落完單咧叫我哋影張相。耶！我哋而家可以 move 去前邊啦。而家係6點15分啦，第二輪入得去啦。頭先咧第一輪嘅食客食咗15分鐘咋，入得啦，入得啦。哇，好正啊！我哋嘅當飯嚟咗啦，我哋叫做雜錦嘅當飯，筷子有通羅龍同埋三文魚，好期待嘅海膽，海膽係冇臭味嘅，好新鮮，同埋咧好厚肉，赤身，好新鮮啊！而家6點9啊，我哋食咗15分鐘咧就翻出嚟啦。呢度咧每一批客人咧大概食15分鐘左右啦。如果朝頭早咧4點鐘起身咧5點幾嚟到咧排隊，值唔值得咧？我覺得都可以試下一次啦。佢啲魚生咧其實咧都幾新鮮啦，同埋咧好中意食佢嗰個拖羅啊。原來咧拖羅啊超正，唔怪之我隔離台咧有個人咧嗰碗當飯咧全部都係拖羅。我哋咧而家入埋魚市場咧睇下有啲咩食啊！一入到嚟咧就覺得呢度咧同平時嘅觀光市場咧好唔同啊，多咗一份地道嘅味道。我就係中意行呢啲市場。哇，好大嚿好肥美嘅拖羅啊，4000yen。呢度見到一啲海膽啦、拖羅啦，呢度都係3000yen啫喎。我哋過埋去嗰邊睇下。我哋嚟到呢度嘅人氣 No.1 店吉克街聲，好驚訝呢度嘅價錢可以咁平嘅，好正啊！哇，睇下呢個松葉蟹。哇，睇到呢啲份量咧，應該係一班朋友 share 嚟食先食到啊！另一間人氣嘅攤位咧，就喺斜對面嘅啫。睇咗咁多間之後咧，呢一間係最正嘅。呢啲拖羅咧，全部好似肥美到和牛咁樣。喂，好正啊！呢度仲有呢度呢個當飯係2500 yen 啫喎。呢啲海膽嘅色澤幾靚喎。如果大家食唔到出面嗰間排隊嘅當飯咧，冇咁早起身嘅話咧，可以入嚟咧睇下呢度嘅海鮮檔啦。我現場睇咧都幾新鮮嘅。見到啲拖羅咧肥到好似肥牛咁樣啦，新鮮嘅海膽15 yen 一隻，一盒海膽15 yen，越嚟越正啊！肥美啲咧就2500 yen，冇咁肥美咧就15 yen。松葉蟹嘅蟹膏個蟹棒600 yen，勁大條魚。原來呢度咧有伊勢龍蝦賣。如果我住民宿，一定買晒呢度嘅海鮮翻去煮啊！好啦，行咗咁耐，我要出手買呢盤帶子啦。Thank you。行出去咧試埋1000 yen 嘅刺身。好大粒啊！好鮮甜喎。食完魚生凍嘢咧，有翻杯熱嘢，後邊咧有好多售賣機售賣啲嘢。呢度咧仲有好多生果賣啊，叫佢切開嚟食咯，可以3500。我都係第一次嚟木津市場，我見到咧成個市場嘅範圍咧都唔算好大嘅，有生果啦、乾貨啦，有海鮮賣。而家都係7點半咋，超早啊！而家咧諗住行埋過去黑門市場嗰邊啊，仲有好多人排隊啊！時間咁早，經過通天閣咧，我哋入去打張卡。黑門市場喺前邊啊！我哋啱啱行完好街坊 feel 爆燈嘅木津市場，感覺係咪好地道呢？而家我哋就嚟到黑門市場遊客嘅天堂，睇下有咩鋪頭開咗先。而家都係9點鐘咋。呢邊啲牛靚啲喎，3000 yen 一串啊，神戶牛，超大隻啊！呢一隻嘅皇帝蟹腳，仲長過隻手臂。海膽喎，一板2800 yen。我哋再行前啲睇下啲拖羅先。不過呢，睇埋個價錢，真係有啲遊客價。但係呢，老實講，呢度呢咩都有得你食，超級方便咁咯。呢度嗰個海鮮檔要6000 yen 啊，好似好好食咁嘅菠蘿包雪糕。提子500 yen 一串，好靚喎！啲魚好新鮮，好大條添喎。見到呢度有生果啊，入睇下先。紫野季節啊，而家啲蘋果超大個啊！想買過嚟食。蜜瓜喎，切咗一塊就350 yen 啦，半個就1000 yen 咯。為咗方便食呢，我哋都係揀350 yen 呢一啲。
呢一間超市好多海鮮啦、刺身啦同埋生果買喎。而家咧，我哋諗住咧去買埋咧高橋豆漿啊，因為我每次嚟到黑門市場咧都會買翻支飲㗎，超濃稠啊！呢一支豆漿，諗住連埋咧頭先買嘅北海道蜜瓜一齊食，超甜超正，好味啊！兩樣一齊夾埋一齊食，神之配搭定係火星撞地球呢？原來唔係好夾嘅啫喎，北海道蜜瓜同呢個牛奶要分開飲。總括嚟講，黑門市場就係一個大解放，用錢換取快樂同方便嘅地方。就我哋而家活動咗6個鐘㗎啦，呢邊而家先至10點。諗住咧去對面間上島咖啡店嗰度坐，梳化位非常之好。而家有啲攰攰地，飲杯咖啡。我哋而家咧行緊去藍波神社嗰邊，喺藍波站咧行過嚟大概6至8分鐘啦。相傳呢度嘅獅子店咧係可以除厄啦，企喺獅子前邊咧就會幫大家吸晒啲厄運㗎啦。之後咧我哋就會有一個強勢嘅好運店呢度拜一拜神先。可以用200英抽籤嘅，唔係空籤就得㗎啦。小吉我都好滿意㗎啦。成日咧搭咗嚟梅田啦，諗住咧去翻我上次咧喺梅田 Green Osaka 嗰陣又冇咁攰啊。啱啦，我記得我上次行過呢度啊，呢度就係梅北公園嘅範圍。今日咧安排1日行程俾自己啊，今日好開心啊，做晒我想做嘅嘢。我嚟過呢度2次，真係冇遊客，就係呢一間溫泉連啦。係今年2025年3月新開嘅，超正啊！好多嘢玩咯。一入到去門口嘅位置，要除鞋擺喺 locker 先。呢度啊，138。一入到嚟大堂啦，見到環境都幾新淨。呢度可以揀淨係浸溫泉啦，連稅3190英，亦都可以咧買晒成個 full package。我聽店員指示，換好衫之後咧，過去借泳衣。15 minutes later， 哇！原來呢度咁正㗎。呢度會唔會太正啦？我而家咧喺月蓮溫泉嗰度咧，呢一個 Infinity Pool 見到晒梅田嘅景色啊！因為我冇泳衣啦，原來咧可以500英咧租借佢哋嘅泳衣噶。呢個咧係恆溫嘅無邊際泳池啦，一望出去咧就會見到梅北公園啦。望翻去右手邊咧，見到梅田嘅 Lukia 啦，同埋大阪站。呢日咧我見到啲日本妹子咧喺泳池邊嗰度叫嘢飲。喺度超下咧都幾正噶，但係呢日咧我嘅重點唔喺呢度，我嚟呢度係浸溫泉啊！點解我中意嚟呢個大浴場呢？因為咧呢度唔係普通嘅熱水，係由神戶港對出，由地底1150米嗰度抽出嚟嘅溫泉水嚟嘅。入邊咧有好多唔同嘅設施玩啦，大浴場入邊咧有幾個唔同嘅風呂，除咗天然溫泉之外咧，我都中意佢嘅高濃度碳酸嘅風呂啦，同埋中意佢嘅按摩池。走完入去之後啊，啲肩胛膊痛啊、腰痛啊，即刻鬆晒啊！如果買 full package 咧，可以享受埋佢哋嘅岩盤浴。如果咧淨係去佢哋嘅戶外泳池咧，都可以嘅，另收一個費用。游泳池喺夜晚咧都幾靚嘅，吹頭啊、化妝嘅位咧都幾乾淨。騰咗2個大品牌嘅風筒啦、捲髮棒同直髮夾。有相比起出邊平時觀光客會去嘅大浴場嘅話咧，呢度嘅浴場咧係比較細嘅。但我覺得如果大家喺梅田嗰度咧行完間好攰嘅話咧，都可以不妨嚟呢度試下。啱啱浸完溫泉啊，呢度勁正啊！呢一間溫泉套餐咧原來有 welcome drink，我上次咧都唔知道，我冇上到嚟添。我叫咗呢杯檸檬沙華，幾好飲嘅。呢度嘅環境咧都好新淨啦，始終咧係2025年3月咧今年先至開嘅啫。見到好多人咧都上咗嚟呢度食嘢啦，換好衫攞齊嘢之後，我哋就過 reception 俾錢啊。頭先我就喺呢個連溫泉上邊嘅 swimming pool 啊，我諗住咧聽朝自己再嚟過。好啦，浸完溫泉喺大浴場嗰度叉足電之後咧，成個人醒晒翻嚟啊！我哋嚟咗道頓窟食蟹，我期待咗超耐嘅生日大餐。上次食完嗰種驚為天人嘅味道，我到而家都仲記得啊！希望今次都可以完美複製翻啦！我哋叫咗22,000英嘅蟹餐同埋一個河豚餐。嚟到蟹吉啦，今日咧約咗食蟹啊！坐落唔夠5分鐘就嚟咗蟹同河豚嘅刺身，當時仲係好開心，跟住就嚟咗蟹同河豚嘅天婦羅。好重海水味啊！我覺得唔係講笑，係極鹹，完全係冇蟹嘅鮮甜味噶，成口咧都係死鹹嘅海水味，比較有海水味啊！呢個皇帝蟹腳嚟到我最期待嘅毛蟹啦，更加令到我震驚啊！佢竟然係冷藏嘅冰凍毛蟹，解凍唔解凍係凍冰冰噶，究竟呢間嘢發生咩事啊？
佢入邊有啲蟹膏，啡色嗰啲蟹膏就會好濃啲咯，陣味。底下呢度咧有啲蟹膏喺度啦，如果襯托咗呢個蟹膏味咧，無蟹嘅蟹肉味咧係會出啲嘅。一路食一路覺得好奇怪，我記憶之中咧靚嘅無蟹咧不嬲都係熱辣辣，即叫即蒸嘅喎。佢唔知凍咁簡單，主要係冷藏嘅凍啊，以為松葉蟹會好啲啦，因為記得咧上年去食過係好味嘅，完全係冇味咯啲蟹。冇鮮味咯，真係 OMG 啊！呢嘅嘢係鹹到苦啊，好似差咗咁樣。上次係所有嘢都好鮮味嘅。啱就嚟河豚肉啦，我哋咧叫埋任飲放題嘅酒啦，2500英。呢一餐食咗2000幾蚊，真係中晒伏啊！估唔到佢哋嘅質素差咗咁多。唔得，我唔可以俾呢餐飯破壞我嘅心情嘅。聖誕節啲燈飾咁樣，睇完啲咁靚嘅燈飾，心情即刻好咗。我決定下一站去放鬆下。而家我哋等緊車去天門。我哋逃離遊客區，去返一個真正嘅大阪。我哋嘅目的地呢，就係呢度天滿啦，一個好多本地人啦，尤其是放工之後呢，上班族會嚟嘅地方。隔離好開心啊！唔知佢哋笑咩，不停係咁笑，我哋都笑啊！佢哋唔知我哋講緊咩。而家我哋諗住咧去一間叫做五錦嘅百年咖啡咧嗰度買麵包做早餐。我哋酒店咧係喺後邊呢度啦，我哋轉個彎咧，呢一條路行過去咧就到五錦噶啦。呢一棟咧係百年嘅歷史建築嚟嘅。如果大家咧之前都有睇過我嘅影片咧，我都有喺呢度咧食過佢哋嘅一個早餐啦。好期待一齊入去啦！而家係秋天嘅季節啊！哇！呢個嘅蛋糕好靚啊，都係3000幾yen啫。呢個又好似好好食，哇！呢個又好好食咁喎呢個。呢度上面咧有2樓嘅，上面2樓咧就係食下午茶啦、早餐嘅地方，而地下咧就係佢哋售賣一啲蛋糕啊、西餅嘅地方啦。同埋呢一邊咧有一啲手信買啦，唔同嘅手信。陣間咧，我哋酒店喺隔離啦，落翻過去酒店食。呢件係我嘅生日蛋糕，取完先，好鬆軟咁啊！新品嘅檸檬塔啦，所以會不停咁食到唔停口。本身食完個生日蛋糕咧，就非常之開心嘅，準備出發去下一個地點啦。行路真係唔好睇電話，一失足成千古恨啊！行路嗰陣我就係順手拎個電話出嚟覆下個 message 啦，好正常啫，香港人係咁噶啦。突然間隻腳叉錯腳，成個人撲咗樓梯。根據我嘅研究指出，做低頭族嘅話咧，真係會跌落樓梯噶。我最後幾日行程唯有自救啦。我點自救呢？不停咁敷冰，成隻腳塞入大浴場嘅冷水浴嗰度。朝頭早又去下，夜晚又去下，隻腳真係消腫咗好多。仲有藥房職員介紹嘅止痛貼同埋退熱貼啊，唯有全天候咁樣貼住隻腳啦，包住隻腳，防止越嚟越腫啊！究竟我之後嘅行程點呢？苦中作樂啊，行唔行到我最期待嘅Outlet呢？我哋下條片見。如果大家都中意今條片嘅介紹，記得俾個讚好，訂閱我嘅頻道，下次出新片會通知大家。我哋下次見啦，拜拜。